成個 ecosystem 啊，綠色環保啊！哇，嗱呢度生態嘅，呢度係咪循環嘅？咁樣嘅係嘛？咁呢啲又唔使淋水喎。唔使啊！樓下那個真厲害呀，那裡這麼漂亮。真係嚇，綠色生態。那個園裡面，哎呦，這林家怎麼這麼厲害呀？咁咪要施肥㗎。你這個是不是在加拿大園裡啊？園裡高手啊！咪肥咯。哦。嗰個魚屎啊！咩魚屎就肥哦，施肥都唔使。好乖㗎，50啊！園林高手啊，達達啊，啊！哎呀，在這裡，哎呀，仲有公雞啊！啲魚啲糞便嚟呢度之後沉澱攞嚟，咁啊再放翻出嚟，可以種嘢，可以種嘢，要不然這裡很快要換一次了。這個如果你不用那個沉澱的話，這個一天要換2、3次，很多魚屎。哇！即係成個ecosystem 啊，綠色環保啊！誒，達達屋企啊，海陸空都有埋嘅嗱，呢啲係海嘅，有魚啊，海有兔綠嘅，仲有雞嗱，呢度雞啊，呢度雞啊，仲有空就係鸚鵡啊，雀啊，哇！哇！呢啲菜食到啦，仲唔摘噶嘛？呢度好靚喎。啲位咪鋸嗰度食嘅咯。哦，咁鬼靚。空嘅位置就來吃的嘛，吃它就。啲菜生食得啦。就是生食啊嘛，我就話搣嚟食。呢啲係咩啊？芥蘭啊？唔係西蘭花。嚇？西蘭花冇料到嘅？嗱，呢啲佢出緊啦。哦，咁。嚿咁大個啦。哦，係喎。西蘭花喎，呢啲係枸杞係嘛？巴閉啊！呢棵嘢咧？嗰個車厘子嚟喎。車厘子啊？乜變咗番茄嘅？哦，車厘子啊，哈哈哈，勁啊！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好大條，好大條啊！好大條啊！鯇魚應該。鯇魚啊？哦，見佢游上嚟係好大條喎。唔係啊啲。湯虱啊！哇，咁大個池啊！呢度有綠色環保啊！哇，掛滿晒綠藤。呢度3棵番薯啫喎。嚇？全部番薯啊？啊。呢啲啊？唔係呢棵咧，唔係呢棵啊，呢棵就係啲哦。啲啲爬藤。10棵，其他都係3棵番薯。哇！番薯都變咗綠藤喎，睇下。藤就得吊啫嗰度。咁樣啊！其他都係番薯，好茂盛嘅番薯。綠色島，生態綠色，摘多2個最大嘅，呢個大係呢個，啊摘多1個夠啊，摘咗3、4個啦已經，都熟晒啦。喂，以前你要浸嘢嘅喎，好似。有浸，依家冇浸。啊，加夠啦，我沖水飲啫嘛。綠色嘅檸檬味啊，濃啲，摘啲綠色嘅。呢個都靚喎，啱啱好變綠，得，哇香，好香。